早晨啊，朋友們，今日係4月18號，我哋今日睇一個全新超靚裝修中高層，實用650呎嘅大單位。咁啊，一入門口呢，就係廚房嚟啦，全部新㗎啦嚇。我都唔知道佢係咪化妝嘅，所以我呢好多嘢我都掃埋去睇下，堅砌嘅喎。你睇下個台面嗰啲係人造石嚟嘅，因為小弟我以前都係做雲石出身嘅，呢啲係比較穩定顏色嘅人造石咯。咁上邊做咗啲透明門嘅櫥櫃咯。咁啲人成日咩收納空間充唔充足？呢個 U 型其實除非你屋企有幾廿個真空煲嘅啫，唔係基本上都夠嘅。呢個位又放雪櫃，不過就窄啲。如果上個雙門大雪櫃就問啲啦。正常標準，我屋企高身嗰隻都放得落嘅，因為佢都好高嘅。龍頭咯，呢隻好似係咪可以拉落嚟嘅？好抵死嘅呢隻，周圍肥點都得，都係嗰啲嘢咯。咁個窗就天井位啦，例牌啦，都冇人喺度晾衫嘅。咁廚房出翻嚟啊，即係門入嚟嘅左手邊就係一個類似書房位咁嘅嘢咯。會唔會係攞嚟收納一啲無形雜物，或者係唔知啊？咁實運諗到個用途實有嘅，全部就做晒原位啦，就唔會頂頭咯，唔會戒親咯。呢個位就貼心啲咯，有張凳俾你坐喺屋企，出門口前着對鞋啊，搞下咁咯。跟住就係個廳咯，佢應該係將個廳間開咗。咁呢啲係落地窗咯。今日就有啲霧啊，出邊係嘛？睇唔係好清，但係佢依然都好光猛。我睇相嘅時間，呢個單位就係個賣點就係呢個嘅。因為如果密封咗呢個位呢，咁你變咗頭先影嗰個位置呢，就會比較上暗咯，所以佢就用幾條木柱咁木條咧間開咗佢，咁啊採光度好啲咯。咁個廳一定夠啊，3人梳化啊，超級大電視，呢個位放電視㗎嚇。咁呢邊就放張餐台咯，4至6人餐台應該得嘅，但係一定要